喂，Kimi，呢排鋪頭有咩趣事啊？呢排有啊，前幾日有個客過咗嚟買9XL，跟住佢就同我分享佢而家個成果咁樣啦。跟住佢話佢本身咧係得1分鐘都冇嘅，係早泄定係話硬唔到？硬唔到，成個做愛過程硬唔到啦，跟住慢慢微硬啦，跟住做愛連埋成件事早泄咧，佢就話1分鐘內就完結咗噶啦，咁樣咯。佢就話佢用咗一段時間咧，之後而家就越嚟越好啦。譬如以前有呢個情況，1個禮拜就係做到1次，跟住佢話而家已經可以做到15分鐘啦，同埋可以一晚做到4次咁樣咯，已經。1個禮拜1次變一晚4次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佢大概咩年紀咧？50零至60歲呢個 range 咁樣咯。哦，係啊，真係叔叔伯伯咁。係啊係啊，佢都好滿意㗎，佢講得好開心㗎，佢同我分享嘅時候，即係佢主動同我分享添㗎，仲要係。梗係開心啦！喂，振奮人心，可能佢後生嘅時候都做唔到呢個，即係。係㗎，有機會㗎，真係。係咪先？因為你早泄嘅問題咧，其實你唔去改善啊，你係一世到咁，只會越嚟越差，硬度又係越嚟越差。特別係男人咧，一過咗30歲之後咧，就開始 drop。特別好似佢呢個年紀啦，50、60歲添啊，其實咧係真係會直情好多人已經不舉噶啦。係啊，所以佢就話佢用咗9XL之後，就成個情況就好咗好多咯。即係佢買完，即係佢一入嚟就同我講話啊，我要9XL，跟住俾完錢，跟住就開始好開心同我分享呢件事。其實我哋開檔做生意咧，真係最開心就係聽到客人嘅滿意啊，同埋佢哋幫到佢哋啊。係啊，呢個先係我哋最大嘅成就感。係啊。最緊要佢哋真係有嗰個效果，佢哋想有嘅，我哋幫到佢呢個就最緊要咁樣。